Hello 大家，今日我哋玩 Roblox Bake Obby 嘅第一個世界，但係我已經完成咗第一個世界，所以我 reset 我自己。OK， 開始啦。同埋我而家可以用緊一個可以飛嘅單車，所以我試下唔用佢嘅，但我可能會用佢。Oh no！Oh no！OK， 我死咗兩次。但係我而家用5分鐘，我係會睇好呢一架車，真係好好玩嘅遊戲。如果你哋中意睇我玩，你就去玩呢個遊戲啊。No sponsor。都幾簡單啊！而家都快咗14%。之前我諗住錄片同埋太長，因為我個朋友就會讓佢睇，但係而家剩翻我自己一個喺度錄。同埋每次我打電話俾我個朋友就好勁，我唔知我點解都冇聲啊！但係呢一個遊戲好似幾簡單，同埋好快就會有一個 part 嘅。呢個遊戲真係幾好玩喎！好似我死咗啊！俾佢唔吹之後，但係呢一個遊戲原本唔係就咁飛來飛，我喺呢一個碌度抽咗，同埋呢個 Rich， 而家我抽下啊！好似我攞咗一個 skip 啊，但係好似今次我係唔會用 skip 嘅。所以繼續幾簡單嘅一個遊戲。我唔會超過16分鐘，因為上次16分鐘係個時限啊。好似我哋唔會超過嘅。呢個遊戲真係幾好玩好似我死咗，但唔使理，仲有一個機喺呢一度。我唔想玩一個迷宮，所以去到呢一度50%。呢個遊戲真係幾好玩㗎！喂，我係咪已經講咗啦？同埋而家喺呢度可以喺天空飛。之前我要好似原本咁樣做一個豪宅，
嘅車，但係我之前我成日玩呢個遊戲，所以而家我先至有呢一支好好嘅車啊！所以我嘅夢想就係整一個 YouTube channel。所以如果你哋想幫下我整好啲，請你幫去 like and subscribe 啊！真係幾好玩，我好唔想重複好多嘢啊！有一個 new update 啊！我睇我入唔入到啊？OK， 好似我繼續玩唔到啊！但係大家如果你哋想睇多啲，你哋喺 comment 度睇下我呢一度有好多遊戲，睇下你想見喺度玩啲乜嘢。但係 until then， 拜拜啊大家，下次再見。如果你哋中意睇，你哋請你 like and subscribe。係啊，同埋如果你哋中意睇呢一出嘢，你去我個頻道度睇多啲啊。OK， 大家拜拜。